Hello，各位大家好啦，咁歡迎大家嚟到呢一個 channel 啦。呢一個 channel 個名叫做人生與命運，係源自於麗的電視1979年電視劇《變色龍》嘅主題曲開首嘅第一句。作詞人呢係有詞壇聖手之稱嘅盧國沾先生。咁今日呢，就一齊賞識一下呢一首歌嘅歌詞。佢係咁寫㗎：人生與命運，原是一天百變，成敗有如一個轉面，莫記當年。就算甘願平淡過一生，或者遲早心中有悔，有日我欲語無言，那現實何嘗改變？難拋棄夢幻，無奈講聲再見。明白到埋首怕見現實，未免可憐。讓我今後面對名共利，或者遲早心灰意冷。有日我若再回頭，笑望着人寰轉變。我唔知幾時開始呢，喺度思考緊人生同命運嘅呢一個命題。人生呢，肯定係有失敗，但係成敗呢一樣嘢，其實我問自己，又係點樣區分嘅呢？你同埋我去面對現實嘅時候，係咪可以甘願平淡呢？而我哋係咪可以去面對現實當中嘅你同埋我呢？當我哋喺度追逐緊名同利嘅時候，其實我哋一直都會忽略健康㗎喎。到最後，我哋每一個人呢，有唔同嘅人生，唔同嘅人生呢，就會演變成唔同嘅命運。當我哋面對我哋嘅命運嘅時候呢，我哋係選擇欲語無言啦，抑或係會作出某啲好卑微嘅反應呢？多謝各位。